海叔啊，架車頂使唔使整翻啊？你同架車都拎去大修啦。哇，全車大修好貴噶喎。我覺得成件事咧都係李志飛喺度搞鬼。你覺得佢有唔妥咩？你唔覺得咩？佢負責接應噶嘛，有乜理由俾人指住晒啊？佢又唔係第一日出嚟蒲。你只係懷疑李志飛有問題？做我哋呢行咧，最緊要記住一樣嘢，任何人都唔可以信。我唔係太中意呢啲嘢。唉，唔到你唔中意噶。你冇用噶啦。冇用啊！你喺邊度啊？我喺美國。你唔聲就走噶啦？我唔出聲，你有機會俾我講嘢咩？你有時間睇下我咩？你得閒掛住開片講數。唉，好啦，你喺美國休息下都好嘅。我去咗唔翻嚟噶啦。唔翻？點解？我要結婚。哎呀，小姐啊，我都話而家唔可以咯。你同邊個結婚啊？我同女公子啊，人哋爸爸媽媽喺美國啊，恨飲心抱茶，恨到發燒啊！你以為我冇人要啊？你唔好阻住我添啊！小姐，你唔走得噶？點解唔走得啊？你唔走得噶？小姐，你聽我講啦！哎呀，你好衰啊你啊！喂，幫下手啦！唔關我事，你繼續啦。喂，你走咗我哋呢度點啊？哦，你成日掛住你啲生意，你有冇諗過我？你送我係乜嘢？送我搖錢樹啊！你送我搖錢樹啊！冇當你係搖錢樹啊！唔係咧，冇啊！喂，你當佢係咩啊？咩當咩啊？佢問我哋當佢係咩啊？搖錢樹咯。嗱，你咁樣講啊？唔係啊，你冇信佢啊！佢亂噏嘅啫。唔係啊。係啊，我亂噏嘅咋？咁你想我呃佢咩啊？呃你個死人頭，小姐，我對你點你知噶？你對我點啊？我對佢點你知道啩？咁我真係唔知喎，你哋平時講嘢細細聲咁，我都聽唔到噶係嘛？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小姐，唔好啊，小姐，你唔係咁忍心走咗去係嘛？我而家唔走幾時走啊？等你俾人打到周身指眼窿先走啊？呸！大家利是。我講錯咩？你冇講錯，我聽咗，你繼續啦，關我事。唔關你事，你淨係識飲酒，人哋話要走啦。關我事啦，你留住佢咯。小姐，不如咁啊，你俾多2年時間我啊。你以為我會信你咩？小姐，我真係唔會呃你咧。你仲話你唔會呃我？放手啊！小姐唔好啦，小姐你留低。其實你一直都呃我。唔係啊，冇啊。我辛辛苦苦賺埋啲錢嚟還俾你，原來我爸爸冇爭你錢。我全心全意咁為你做嘢，講啊，你點解釋啊？我當初叫佢唔好呃你噶啦。你不嬲都冇反對噶噃。嗱，佢都咁話。初時唔識你，同我冇乜關係啊嘛，收尾知道咗唔知點講。總之你俾我啲錢，我冇喐過，我還翻晒俾你啊。佢叫你呃咯。嗰陣時我唔識你啊嘛，小姐。而家識啦，射博都識啦。你收聲啊！好啦，嗰啲嘢算，嗰啲錢我唔要，我走。小姐，你聽我講，小姐。阻住我啊！小姐，你聽我講。大哥，陸明姐啊，女公子問你幾時起程？有關你事？唔係，我上嚟話你聽架車死火啊！叫佢走啊！架車死火點走啊？係咯，點樣走啊？要落車推㗎噃。叫姓女個走。叫女公子走啊！叫佢走啊？得。你啊冇主意到死，乜都要問人。人哋講得啱，咪聽咯。小姐，唔好拉住我啊！小姐，你唔可以走啊！你唔好走啦，你成日都叫人唔好走，係咩理由先得噶？理由？咩理由啊？我哋從來做嘢都唔講理由噶噃。你飲少杯得噶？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真係對唔住啊！大哥啊，女生係要見到陸明小姐先肯走喎。咁點啊？攞機關槍射佢，攞槍射佢啊！俾我起身啦！唔該，你唔好走啦。哎呀，你成日捉住佢好似捉賊咁，有乜用啫？射佢幾啖咪唔走咯。射佢？而家唔聽人講。聽。仲唔走？我去買車。你唔好掂啊！小姐，對唔住啊，小姐，對唔住。